時潮流嘅嘢咧，即係令人摸不着頭腦嘅。嗱，我哋之前拍過石材啦，都講到而家比較新啲嘅技術就係叫無縫石啦。佢係完全係全部都係彎位啊，冇乜死角啊咁樣。咁但係咧，呢個最近嘅潮流咧又唔係咁樣樣喎，即係佢又復古，用翻我哋舊式呢啲咁樣嘅石英石變翻做主流喎。咁究竟係邊樣係好啲唔好啲？點解佢又可以跑翻出嚟咧？係啊，你講得好好，佢真係主流嚟嘅。而家好多人咧，廚廁櫃嘅台面石咧係用石英石多過無縫石嘅。啊，你都令我諗翻起咧，頭嗰1-2年同你拍攝咧都猛咁講無縫石，真係幾好喎。咁無縫啦，不論佢個廚房係 L 型定係 U 型啦，所有接駁位咧都係會車翻，好似係冇駁口咁樣嘅。石英石就要有駁口嘅，同埋啲前後擋水啦，你想做幾高都得，同埋咧都係容易清潔嘅。嗱，無縫石有佢嘅好處啦，咁但係咧都係多人揀石英石。點解咧？我覺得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咧，除咗佢嗰個優點啊、實用方面之外咧，就係佢個飾面咧就比以前咧就嚟得豐富。嗱，以前就係通常都係啲比較好似麻石咁樣好悶嘅，而家咧就做到好多呢啲咁嘅雲石紋嘅效果，真係學你話齋佢追到上嚟啦。咁所以消費者就會權衡埋其他優點缺點啦。咁啊，首先你梗係價錢先啦。呢個石英石點都平過係無縫石㗎啦。哦，係啊，嗱，因為你要知道咧，無縫石咧一般都係韓國石料嚟嘅，咁即係韓國原材料啦。仲要係師傅咧去度尺，係香港師傅咧。當大陸嘅家私到咗你屋企嘅時候咧，做好晒廚廁櫃咧，師傅上門度尺，兼香港師傅上門安裝。咁所以韓國原材料加埋香港師傅安裝咧，就令到無縫石咧就冇得太平嘅。你當平均咧都接近1000蚊一個橫尺。咁但係石英石咧，我相信500-600蚊咧都已經可以做到個好豐富、好靚仔嘅石料出嚟㗎啦。咁所以個價錢咧相差都幾遠嘅。咁但係都有一啲嘅即係缺失嘅，即係始終就冇咗我哋無縫石呢啲咁嘅圓滑嘅優點啦。哦，係啊，嗱，無縫接駁嘅效果咧就一定係無縫石㗎啦。石英石咧就總會有頭先所講啦 ，L 型或者 U 型櫥櫃咧兩個直角位中間嘅接駁位咧都肯定明顯嘅，仲要係呢啲擋水位。後擋水、前擋水咧，都會有一個明顯嘅接駁位嘅。咁啊，可能你而家咁樣短短地啊，覺得啊好似冇乜嘢啦。當你睇過一個長嘅台面，仲要係越嚟越長嘅時候咧，就會幻想到自己第時使用廚房嘅時候咧，啲油漬可能藏正喺呢個90度嘅死角位嘅時候咧，係的確難清潔嘅，亦都係的確係無可避免嘅情況嚟嘅。咁所以咧，都係戶主要考慮無縫石同埋石英石嘅其中一個主要嘅原因。咁既然兩款都真係可以逐樣嘢稱下啦，咁我哋都睇下其他嘅優點缺點。好啦，首先係講緊佢嘅密度先啦。嗱，密度就牽涉到硬度㗎啦。無縫石咧就一定係冇咁密、冇咁硬身㗎啦。即係舉個例子，我成日都同啲戶主講，錯手斬雞劈落去個無縫石面咧，應該係佢裂嘅。但係如果劈落去個石英石度咧，分分鐘係把刀崩嘅，因為佢嘅密度咧佢係硬淨好多嘅。咁呢個好多戶主咧都會考慮用喺廚房一個選擇邊一款石嘅主要考慮嘅原因嚟㗎。嗱，另外咧就係個抗索式啦。嗱，如果無縫石嘅話咧，佢亦都係因為密度冇咁高，所以我哋又假設滴一滴豉油落去12個鐘頭唔記得咗抹咧，好有機會咧真係會索咗落去咧，就永遠都抹唔甩㗎啦。石英石就密度高好多嘅，真係滴滴豉油啊，甚至咖喱都好啦，一段長時間咧都應該係抹得甩嘅。如果係好嘅質量嘅石英石嘅話，咁淨係所以呢啲原因咧，呢個石英石嘅優點咧，都會趕咗好多戶主咧近年咧都會揀石英石嘅。